好，咁多位朋友，網上面嘅朋友，大家好啊！又翻到我嘅時候啦。咁我係嚟自香港嘅 Arnold 梁梓敦。喺歐美國家嘅唔係喺美加嘅朋友咧就午安，喺歐洲嘅咧就而家係晚安啦。咁至於喺亞洲咧，我哋呢邊咧而家就係清晨，星期日嘅朝頭早啊，早晨啦。咁多位大家好啦。今場咧就我哋就去到咧就係加拿大嘅講師，咁咧就會同我哋咧分享呢一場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17場嘅講座入邊咧，其實係唯一一場啊，會有2位嘅講師咧同我哋去分享嘅。當然咧，我先介紹咧我哋呢2位嘅講師究竟係邊個啦。第一位咧就係張宗堯先生 Tony。Tony 咧其實就係多倫多大學社會工作碩士，亦都係加拿大安省嘅註冊社工。佢而家咧就係喺多倫多大學社會工作系嘅客席實習科講師，亦都咧喺多倫多全科醫院嘅胸肺及呼吸外科服務。Tony 咧佢係加拿大第一位社工獲得美國腫瘤科社工學院院士嘅專業認可資格，同埋咧佢已經有超過20年嘅腫瘤科嘅社工經驗啦，同埋家居護理中心以及醫院服務嘅經驗㗎啦。至於另一位嘅講師咧，就係賴雪梅小姐 Rosemary。Rosemary 咧就係加拿大丁德爾大學嘅臨床心理輔導科碩士，亦都係加拿大安大略省註冊心理治療師，同埋加拿大嘅靈性關懷協會會員。另外咧，佢而家咧其實就係加拿大多倫多大學醫療聯網大腦同埋脊椎復健部靈性關懷師。好啦，咁即係咧呢一場講座咧好特別嘅，就係佢哋嘅題目叫做《時代的沙漏：加拿大2代華人抗生死傳統及禮儀》。呢一場咧將會咧就係有2代嘅從事呢個生死工作嘅專業人士，一位社工，一位靈性關懷師。2代嘅華人，佢哋咧點樣去睇生死，亦都咧透過佢哋嘅對談咧，同我哋分享今日嘅題目。好啦，多謝你哋2位，時間咧就交俾 Tony 同埋 Rosemary 啦。OK， 唔該晒 Arnold 咁清楚嘅介紹啦。咁就各位朋友，你哋好啦。不論有早安啦、午安啦、同埋晚安啦。咁就好高興你哋喺呢個空氣嘅平台同大家見面。咁亦都好幸運咧，今次咧我哋又得到第2代嘅加拿大人啊 Rosemary 同我一齊去談生論死，去即係點樣去解釋下點樣我哋2代華人對生死嘅傳統同埋禮儀嘅係咪有分別咧，又或者冇分別咧咁樣嘅。咁或者 Rosemary 你可以介紹下自己啊。係，我個名係Rosemary 賴雪梅，呢個係我第一次參加Death Fest，so 我喺多倫多長大同出世，so yeah 其實你嘅廣東話非常之好啊，已經。所以如果必要時咧，我就會幫你Arnold 都會喺在場去幫手去翻譯嘅吓，咁樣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正式開始我哋嘅 presentation 咯。唔該。好。video OK 等一陣。OK 得唔得 OK 呢個係啦，咁下一張啦，唔該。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大學醫療聯網嘅系統啦。我哋總共係有4間醫院同埋1間學院嘅吓。OK。咁我哋中國人嘅傳統咧，即係都希望祝福人先啦。咁我就希望大家係真係5福臨門啦。咁5福係包括乜嘢咧？傳統上吓係祝賀人哋有長壽啦、富貴啦、康寧、好德，同埋最緊要嘅我哋講嘅生死教育嘅善終。咁就我就希望透過呢個祝福去同大家一齊作一個分享嘅，咁就希望真係大家都能夠5福臨門啊。OK， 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故事啦。或者Rosemary 講先啦。咁呢個咁靚女嘅 baby。so 頭先我已經講咗，我喺多倫多加拿大出世同長大。so 其實我個 cultural identity 都幾特別，因為我個媽咪係菲律賓華僑，同埋我個爸爸係馬來西亞華僑。所以有時我覺得好難介紹我個 cultural identity，因為有好多個 layers。
不因為我喺加拿大長大啊，我有時覺得我個 lifestyle、worldview 同埋 values 係多數 most influenced by Canadian culture。你有 Tony？ 同埋你俾人成日有人叫你做竹星啊嘛？竹星啊，係啊，講得啱啊！有次係有啲人講話，唉，你講你個廣東話唔係幾好啊？話因為我係竹星啊。咁好啦，咁或者我自己少少嘅背景咧，我就喺80年代喺香港移民過嚟加拿大嘅，咁就我覺得咧，當時嘅香港嘅一般人士咧，都係冇乜嗰個嘅文化嘅認同感啊。咁我過到嚟加拿大之後咧，就好去參與呢個加拿大嘅文化啦，所以好快就希望成為一個加拿大人。咁因為咧，但係我雖然叫成為加拿大人咧，啲人成日都會講咧，就話點解你啲講英文都冇啲加拿大音，你都唔係正統嘅加拿大人。咁我就好喺過去嗰幾十年都係去訓練自己，令到自己更加成為一個加拿大人，去參與呢個加拿大嘅社會。咁同埋咧，我啲朋友咧成日都會笑我咧，就話我嘅英文咧叫 Chinglish， 即係中文加英文，即係其實好港式嘅英文係一齊嚟咁講嘅。咁係咯，咁但係咧，我會發覺咧，就係話因為我係香港嘅移民嘅時候咧，就好想去參與呢個加拿大嘅文化。Rosemary， 你唔知你有冇？既然你喺呢度出世，你有冇自己好主動咁樣參與呢個加拿大嘅文化嘅活動啊，各方面等等咧？Can you translate that? You know, because like you are so Canadian, you are born being a Canadian, you never need to think about it, right? But then now you seems to me you're more yearning for more information about your Chineseness or Chinese background. Yeah. 係啊，你講得啱啊，因為我覺得我細個嗰時我都冇諗太多我個加拿大文化，但我覺得我而家大個啲咧，就開始諗緊how do my Canadian culture and my Chinese culture integrate？ 咁即係你就好努力咁樣去點樣去將呢個你嘅加拿大嘅文化同埋中國嘅文化去點樣融合一齊，變成呢個新嘅 Rosemary 文化係嘛？係啊，覺得係啊，但我覺得唔係 exclusive to me 啊，係咪？係我覺得好多竹星都 struggle with the exact same thing，where 好多啲竹星咧就係都出世 ，but 睇嚟似唐人或華人 ，but 有兩個個文化，好似香蕉咁樣，香蕉人即係黃色係 outside 嘅。我哋諗嘢好白人嘅係啊，入邊我真係白啲啊。嗱，咁我哋想咧就先至聲明一點啦，就係話當我哋形容自己係竹星或者香蕉嘅時候咧，就冇一個貶義嘅。咁主要就真係講出我哋個文化衝擊我哋所要每日面對嘅不同種種，都令到我哋不時咁樣提醒我哋我哋真係呢度加拿大土生土長嘅，或者我哋係第一代嘅中國嘅移民啦中國籍裔嘅移民啦咁不論我哋喺邊個地方嚟到嘅，咁我哋都要帶同我哋嘅文化嚟到呢度，咁樣點樣去遺傳下一代咁樣樣噶嗱，咁我或者講一講啦。咁正如我頭先講嘅時候就話，我喺香港長大，到我都係10幾歲嗰陣時先過嚟加拿大嘅。咁其實咧，我嘅身份認同咧已經好強烈啦，咁因為咧，其實香港我覺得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一個係中西文化交流嘅地方嚟嘅。咁我喺80年代嘅時候咧，我只能夠講我自己經驗啦就係嗰個culture identity， 即係個文化認同咧就唔係好強嘅，又唔覺得自己係所謂即係100% 嘅中國人，又唔覺得自己100% 英國人，都唔知自己係乜。咁所以過到嚟加拿大嘅時候咧，就好開心嘅，即係認識咗同埋認同咗個加拿大文化。咁譬如咧，我哋會有幾時我過嚟嗰陣時咧，講英文嘅時候咧，都俾人笑嘅，因為譬如好簡單一樣嘢就係話，呢邊咧就叫做即係啲紙巾啦香港人叫嘅紙巾咧就佢哋會講英文嘅時候就叫 facial tissue 嘅。
咁而家呢度咧，加拿大就唔興講 facial tissue， 講 Kleenex。Kleenex 係就一隻牌子嚟嘅。咁我初時嚟真係拗晒頭喎，即係喂點解咧？點解你會叫 Kleenex 咧？即係咁個文化衝擊都好大嘅。即係譬如我喺香港嘅時候，雖然我全家人啊等等同我溝通都係用中文啦或者廣東話啦，但係咧有嘅時咧我哋就會講我哋係講緊嗰啲 Queen's English。即係譬如我又睇荷里活啲戲啦，又聽歐西流行曲啦嗰陣時，咁所以呢個文化啲衝擊都幾特別嘅。咁我唔知呢個我香港嘅經驗同阿 Rosemary 喺加拿大成長嘅經驗係有咩唔同咧？我覺得我個 experience 都差唔似你一樣咧 ，in such that 有 Eastern 同埋 Western 個文化 ，so 我覺得我長大都好特別啲，因為我喺 Downtown Toronto 長大，我個小學啊都即係市中心係我個小學都好 multicultural，so 好多我啲同學嗰時啊，佢哋都係都係咪叫竹升啊？佢哋 were children of immigrant parents。OK， 係啊，即係佢哋啲第二代嘅土生土長嘅加拿大人啦，係啦。係啊，所以佢哋佢哋多數係希臘人啊、印度人，都有好多加拿大人，同埋有好多華人啦。So because of 好多啲文化喺我小學啊，我覺得我 experience 咗 cultural inclusivity。咁其實咧呢個都係加拿大一個特色嚟嘅。咁因為加拿大嘅國策都係叫做 multiculturalism 啦，即係多元文化嘅。咁就可能有幾時因為多元文化嘅環境咧，令到我哋成長咧，對於生死啊或者我哋父母點樣講生死呢樣嘢咧，都會有影響嘅。有係咪咁嘅情形咧？對於你嚟講 ，Rosemary， 都唔知。Can you interpret that？嗱，各位聽眾觀眾，當你去到歐西國家嘅時候咧，從第二代嘅當地人成長嘅時候咧，講嘅時候咧，有時咧就係需要咁樣講，即係要同佢翻譯下。Just the environment you're growing up in is so multiculturalism, right? So, do you think the impact on how you see life and death, and how's that impact on your parents talking about life and death with you, if they even talk about it? 係啊，所以我覺得I was going to talk about it later as well. Oh, sorry. About multiculturalism on life and death, because 我覺得有好多個文化個 impact on our views。OK， 好啊，咁我就遲少少，我哋再深入先講呢個問題啦。好啊。咁咧就喺我自己嘅成長經驗啦，即係青少年嘅時候咧，就係香港成長嘅。咁對於死亡啊、生死呢樣嘢咧，就好即係中國人咧係唔講嘅。我父母啊或者我嘅祖父母咧都係唔講呢樣嘢嘅。譬如我可以講俾你聽，就話我妹妹唔喺度嘅時候，即係話佢過咗世嘅時候咧，我係唔知嘅。我點解突然間我媽媽唔再去嗰個育嬰院度探我妹妹嘅？咁後尾我淨係知道我媽媽喺度喊，但係我唔知點解嘅。咁所以我係喺個成長環境裏邊咧，對於死亡呢樣嘢係唔可以講啦。咁譬如我記得我去我公嗰個葬禮度咧，就第一樣嘢未入殯儀館咧，我父母就同我講咗啦，你入到去唔可以出聲，唔可以周圍摸，唔可以周圍望，我叫你坐你就坐，叫你企就企。咁即係呢個係好反映出中國傳統呢樣嘢，對於死亡呢樣好忌諱嘅。總之咧，唔好講咧就唔會發生噶啦，即係嚇。咁我唔知啊 ，Rosemary 喺個加拿大嘅情況嘅時候，有冇類似啊或者咁嘅情形咧？我覺得都係一樣啊！我覺得我個家庭好少講死亡話呢樣嘢。我記得我哋去 funeral 嗰時啊。葬禮係啊，我個爸爸媽媽有時話冇做呢樣嘢，或要包3次啊，話佢哋即係鞠躬3次。係，不過我嗰時都唔知叫咩名啊，係咪？我唔知點解我做呢啲嘢啊。或佢哋話或者會話冇睇個 casket 閂咗時啊，冇睇。
OK， 即係人哋蓋棺嘅時候就唔好望住佢，望住佢。係啊，不，我覺得我嗰時唔知點解佢哋會叫我冇做呢啲嘢。咁事後有冇講解釋俾你聽？冇啊。冇 ，OK。冇啊。不，我覺得依家我大人，我諗我細個嗰時。問我自己點解佢哋好少講呢啲嘢啊？係咪好少講死亡，好少講啲病人啲嘢啊？係咪因為佢哋驚講啊？係咪因為係講就會有 bad luck 啊？係咪？即係嗰個唔好運啊！即係如果你講死亡啲嘢咧咁樣，其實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呢一代都可能認識死亡更加多，就知道你講唔講死亡都會可以隨時呢一刻臨在我哋身上啦，係咪啊？係啊。or 係咪因為好難溝通？因為我個中文都唔係幾好，係咪？因為我個爸爸就唔識講英文。佢英文唔係幾好，我個中文唔係幾好，所以係咪有個 language barrier？所以佢冇可以解釋我。解釋俾你聽係。咁你哋喺屋企嘅時候用咩語言嘅 ？English 係啊。或者喺你成長嘅時候，有時都未必唔知道應該問乜嘢，因為嗰個。有個印象就係話嗱，我哋中國人咧唔講呢啲嘢，唔好講呢啲嘢。咁你即係喺無形中咧就會有咗壓力，就話唔好講啦，直情問都唔好問啦，係啊，係啊，自己咁學啊。其實唔好意思啊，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嘅所謂中國唔係施捨出嚟嘅文化傳統咯，即係喺一代一代咁樣傳落嚟，即係冇人教嘅，但係就係喺我哋嘅行為裏邊表達咗出嚟嘅。係啊，係咪因為冇人教？因為我哋唔識講啊？係咪？咁但係因為你唔識講嘅時候，所謂你咁加拿大化嘅人，你會唔會即係而家即係成長咗啦，開始做嘢嘅時候，你會唔會走翻去揾翻一啲關於呢方面嘅中國文化嚟學習咧？因為而家我大人就，我覺得而家開始自己揾。係，因為我哋有電腦，我可以自己用英文寫，可以自己做嗰啲 research 啊。OK， 係啊，咁都好嘅。其實呢個係亦都係中國文化嘅承傳一種咯。咁就可能我自己反為感覺就係，雖然我唔係呢度喺加拿大土生土長咧，但係反為中國文化承傳就可能冇你咁專業啦。可能你就可以好中意可以做啲專業嘅研究啊，各方面嗰啲嘢啊，尤其是喺生死教育方面啦，咁樣。咁中國人嘅傳統嚟講咧，就係話老來從子啦嚇，即係話我哋父母咧就我其實咧覺得就好大嘅壓力嘅，作為呢一代，因為我係要做我父母同埋呢邊制度或者個文化嘅橋梁嘅人，咁有幾時因為我父母唔講呢個英文嘅時候咧，咁佢有乜嘢事咧都會揾我阿 Tony 你搞掂佢啦咁樣樣。咁同埋咧中國最少我父母啦嚇，咁佢哋好信呢個即係醫生嘅。咁醫生話嗱你食呢啲藥啦咁樣樣，咁佢哋咧就話哦好啦咁樣。即係唔會問一般加拿大人咧就會問呢啲藥我點解要食呢啲藥啊？呢啲藥有咩副作用啊？我要需要食幾耐啊？等等嘅嚇。咁而我上一輩嗰啲咧就唔會嘅，即係醫生叫你乜咧就做乜噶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英文講咧，就話個醫生叫佢跳咧，嗰個老人家只會問我需要跳幾高，而加拿大嘅第二代咧就話。點解我要跳啊？係啊，講得啱啊。係啊。咁你嘅情形又點樣咧？我覺得有一個法文字叫做 laissez-faire，意思有個 attitude of letting things take their own course without interfering。哇，你唔係要我翻譯嘅嘛？可唔可以啊？
咁其實咧就等於香港嘅自由港啊 ，laissez-faire 嗰個 approach 啦，即係話讓所有事自己 taking care，即係去照顧自己啦，即係每件事發生都有佢嘅自己嘅時間啊，方法啊咁樣樣咯，即係唔需要太多管理嘅係啦，係啊，所以我覺得我個爸爸媽媽就俾我自己 choose 我個自己個 path，佢哋即係揀你自己人生路向㗎。係啊，佢哋冇叫我做呢樣嘢或嗰樣嘅，所以我覺得似個 kite 啊，可以飛下飛去，但佢哋都我知道我可以照顧佢哋 if they need to。但係好得意啊！我覺得好有趣啦！你用咗呢個風箏去形容你同你父母嘅關係，係啊，你好似可以喺天空上面任意飛翔，隨風而飛咁樣，但係始終有條線拉住你嘅，嗰條線係就係所謂我哋嘅不明文嘅文化傳統啦，即係嗰類啦嚇。咁其實都好symbolic㗎呢樣嘢，即係好有代表性喎呢樣嘢。係啊。咁係啦，咁就關於我成日都聽到我媽媽講啦，同佢講關於譬如嗰個叫做 Arranged Directive 啊，即係嗰個授權書嗰時候咧，佢成日都話你搞掂啦，我都唔明。全家人裏邊咧，你哋讀書最得最多噶啦，我乜都唔識，你幫我搞掂晒啦佢啦，咁我話我唔可以幫你簽，即係我媽，我會覺得真係好傳統咁樣去用咗老來從此，咁但係某個程度嚟講咧，因為我可能我受咗加拿大嘅教育嘅時候咧，我會覺得我自己就係好三文治裏邊嗰嚿肉，因為兩邊都受壓。咁就因為我點樣去同佢解釋咧，咁佢就話我都唔明你講乜，成日都話我都唔明你講乜，咁但係我都覺得我講得幾清楚嘅，咁要揾第二人翻譯咁就係咁嘅時候咧，其實都會好影響咗我哋嘅溝通嘅。咁因為我做呢個生死教育啊，或者係安寧社工嘅時候咧，我對於譬如呢個安省嘅授權書 Power of Attorney 咧，係比較認識多啲嘅時候咧，咁我就有機會同我父母去分享。有好多時候咧，有一啲新嘅移民，因為佢唔係做係呢行嘅時候咧，咁佢對呢樣嘢唔係認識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有好多誤解。而咁令到，如果個仔女有誤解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個父母更加誤解啦。因為佢哋通常都係圍翻喺翻一個中國人嘅圈子裏邊，好少會走出去。我相信我父母嚟咗加拿大總共有20幾年啦。而家我諗佢哋所講嘅英文咧，我兩隻手可以數得埋嘅。都講好少啊。係啊，都好少啊，講好少啊。咁你嘅父母應該係同即係容易啲入咗嗰個加拿大嘅文化嘅活動啊。係啊，我覺得因為佢哋或者好耐移民過嚟，所以佢哋1960 1970年嗰時過嚟。係1960年代或者70年代啦吓，咁都係大概10年到啦。我覺得佢哋integrate to the Canadian culture。我都覺得佢哋好少講啲死亡啲嘢。我有啲人死嗰時都好少都冇講啊。所以因為我記得我細個嗰時actually 大學嗰時我公公過身，不過嗰時我仲讀緊大學，同埋我考緊書，所以我公公過身嗰時，佢哋冇即刻打電話俾我，佢actually我個 uncle 打電話俾我 the day after，so 即係話你公公死亡之後嘅第2日先通知你。係OK， 因為佢哋驚會影響到我個考試嘛。OK， 係啊，咁其實呢度中國人文化嚟嘅，讀書係好緊要，對中國啲人嘅父母
所以就算屋企人有咩我哋講得俗啲嘅叫三長褲短咧，都唔會講俾啲細路仔聽。啲細路仔話你識啲乜嘢咁樣嚇。係啊，so 佢哋好少講呢啲嘢啊。咁係咯，即係其實咁我都會覺得咧，阿 Rosemary 嘅經驗咧，佢對於生死嘅概念咧，喺華人社區裏邊咧，都好似都幾近嘅。都係雖然佢係所謂叫竹升啦嚇，我冇貶義㗎 Rosemary 嚇。我 OK 啊，我 OK 啊。咁我就 banana 啦嚇。係啊，好啊 ，banana。咁其實即係大家雖然係第一代或者第二代嘅移民，但係對於唔係你係土生土長啦嚇，咁其實喺生死教育裏邊咧都好相近㗎嘛。你有冇咁嘅感覺咧？有時啊。OK。好啦，我哋下一張啦。哇，超人嘅思維其實係點解咧？你想唔想講先咧？我覺得我好似你啊 ，in this regard。OK。咁原來咁快又踢翻個波俾我啦。OK。咁其實咧，阿 Rosemary 咧同我都有個咁嘅諗法。咁其實咧，中國人嘅傳統有一個孝道啊，係好緊要嘅。喺個中國人嘅文化裏邊，孝道即係話點樣去尊敬你嘅父母或者你嘅長輩。咁有幾時咧，就因為我哋喺呢度嘅加拿大嘅時候，因為語言文化方面咧，我哋比較熟悉。咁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真係超人上身，就想話去保護我哋嘅父母。即係作為理論講得好聽啲，就以孝道出發啦。講得唔好聽啲，我哋想控制佢哋啦。係啊，似嗰個 movie 啊，有個戲係咁講啊。哦，係咩？係啊。Joy Luck Club 唔係嘛？唔係啊，有個大個戲，我唔記得叫咩名啊。哦 ，OK。咁其實咧，我哋就想話好保護佢哋。咁有幾時咧，當譬如我媽媽去睇醫生嘅時候咧，我要幫佢翻譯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困難嘅。即係我身份咧，作為一個仔。又要作為一個社工，又要作為一個翻譯人員嚇，咁即係我唔介意講一個我自己生命嘅經驗啦。咁我爸爸就腦部死亡嗰陣時，就係喺個 ICU 裏邊。咁我話點樣啊？咁我媽媽就話你決定啦。我話你冇搞錯。咁我心諗啦嚇，即係我因為可能太信呢個加拿大嘅個系統啦，就話因為佢哋冇簽個授權書嘅時候咧，個配偶係有權做呢個決定嘅。咁即係喺呢個 case 裏邊咧，我就係媽媽係做個決定，唔係個仔做決定。咁其實咧，我嘅糾結都非常之好耐，即係話。點解你要拋個波俾我咧？即係我有一個三文治裏邊嗰嚿肉咧，又重新有感受到。即係因為要做一個如果我話好啦，所謂掹喉啦，會唔會我害死我爸爸咧？咁但係如果係叫我媽媽做呢個決定嘅時候，其實我就將個所謂責任俾翻佢嘅時候，有咩事我唔需要負責，其實都係為我自己好嘅啫。咁你嘅超人經驗係點啊 ，Rosemary？ 我覺得似差唔多一樣，但有時我覺得係個 risks， 就個危機危險係啊，係好危險啊！我就會同佢哋講，通常我有個即係好似你，protection 係啊，保護佢哋。即係好聽啲就係孝順咯，唔想佢哋即係唔想佢哋咁擔心好多嘢啦。係啊，咁其實咧就係其實都係唔想去承認呢個責任。係即係譬如我另外一個古仔，我最中意講古仔嘅，就係話我有一日我放工翻到去，我爸爸媽媽同我講，我買咗嗰個骨灰龕啊！我第一個反應就話你俾人呃咗，第一個反應。即係我冇聽過佢哋講任何嘢，就已經話你俾人呃咗咯。OK，咁所以我咧嘅時候咧就係會話後尾我自己個自我反省咧，就係話因為我係唔想去接受佢哋會有死亡嘅一日，所以就利用呢個藉口啦，就話你俾人呃啊，
你走去退錢啦，你唔需要用嗰啲嘢嘅啊，咁樣樣咯嚇。咁同埋咧就作為一個移民嘅第一代咧，我覺得我對於生死嘅觀念咧就好得意啦。同埋咧，我會覺得咧就係我對於生死嘅觀念咧就係停留咗喺80年代嘅香港，因為當我一移民又喺80年代離開香港嘅時候咧，我就將當時嘅生死嘅觀念，隨住我移民加拿大咧就帶埋過嚟。咁好多時候咧，嗱，而家大家都知啦，香港對於生死教育呢啲都好進步啊。譬如我哋有呢個Death Fest 啦，咁即係好講得好多人去參與嘅活動。咁譬如我最近亦都去過嗰個台灣啦，有個生死教育嘅體驗營啊，即係所謂真係瞓棺材啦嚇。咁其實我覺得台灣啊、亞洲、香港嗰方面咧，對於生死教育嘅進步係非常之多嘅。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嘅思維咧仲係停留喺80年代。咁其實我就發覺咧，當我要同其他人講生死教育嘅時候咧，佢哋嘅生死嘅觀念咧就停留咗佢哋喺移民嗰一刻。咁有啲時咧，你知啦，啲人移民過嚟嘅時候咧，喺唔同時代噶嘛。咁咧，所以咧佢哋嘅理解會好唔同。所以有啲時咧，講同佢哋分享生死教育呢樣嘢咧，都幾近困難嘅。咁啊，我覺得我自己同第啲竹升我哋或者似個 policy， 我哋個 seed 點講啊 ？seed 種子係華人，因為我哋喺度出世，我喺加拿大出世或者美國或亞洲大啲地方出世啊，我哋就長大 under that culture。所以因為我喺度出世，喺加拿大出世同長大我就覺得是 influenced by Canadian culture when it comes to life and death education。所以我覺得有啲事講緊死亡就 it's influenced by my culture。But then there are aspects of me that of the Chineseness that might be coming out。你嘅意思 respect for elders or certain practices。即係話你嘅意思就係話，其實你都所謂好 mix 嘅，因為你有中國人嘅所謂某啲嘅傳統，咁但係咧你又同時喺加拿大嘅土壤上面成長，就受到佢哋嗰個方面嘅文化所薰陶嘅時候咧，就你會將你兩樣嘢盡量係糅合咁樣，令到佢變成一個所謂新嘅 Rosemary 嘅文化。或者新個竹升個文化，係咪？我覺得唔係我自己，或者大啲我個時代啊。係啊。咁其實咧，我都頭先咧即係都有聽過一啲講者講過咧，就話個分別啊，就係話落葉生根，因為落葉歸根係兩樣唔同嘅想法嚟嘅。因為傳統上咧，中國人咧就去到北美洲咧，就所謂以前嘅所謂賣豬仔即係我過嚟起完條鐵路之後咧，我就賺完第一桶金之後咧，我就翻去唐山嗰度咧，就娶女婆起屋咁樣繼續住咁樣，就好少話會願意喺一個新嘅土壤上面去生根。咁我相信我自己嘅經驗嚟講，喺呢一代嘅移民嚟講咧，佢哋反為就希望就係話喺呢個新嘅土壤上邊建築佢哋嘅新家庭。對於佢哋都唔會諗住會係翻去佢哋嘅故鄉。佢嘅故鄉不論係邊度都好，就算歐洲地方都好，佢哋都未必會諗住話去翻去以前佢哋嘅原生地。咁嘅時候咧，就嗰個我諗呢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話新一代嘅移民咧，就比較係希望係落地生根。咁前一啲我諗大概首先50-60年代之前咧，都係叫做落葉歸根。咁就希望話翻去自己嘅故鄉咁樣，即係繼續生活啊，或者甚至係將自己嘅遺骸先人嘅遺骸就係運翻去鄉下咁樣。
嚇。嗯，哇！點咧？我都唔記得咗呢個點講。或者你講下呢個拳頭係咩意思先啦，Rosemary。I think 我哋講緊呢樣嘢我唔識翻譯嘅。OK，唞氣，唞下氣先。OK， 好啦，咁我又嚟下啦吓。咁因為始終都係我其實呢幅圖咧就代表我喺呢度嘅學習。咁因為咧我自己去好能夠代入咗呢個加拿大嘅文化嘅時候咧，我同我父母個溝通咧時候咧，好多時候咧都有一個佢哋有個反應就話，我都唔明你講乜，我都唔明你講乜，係咪？即係話我哋就會好簡單講啊，喂，你打唔打嗰啲 vaccine 啊？Pfizer 或者 Moderna？ 咁佢話 Pfizer 真係咩嚟嘅？咁我就話輝瑞咯。咁佢話咁，但係因為有啲時我哋係唔慣咗個中國名，咁嘅時候咧就好難會解釋到俾你聽。但係我哋覺得 Pfizer 啫嘛，咁都唔明係嘛？咁其實真係有啲時我哋講翻生死教育嘅時候咧，都有咁嘅經歷啊。即係所以咧，佢哋嘅所謂老來從子嘅時候咧，佢某個程度上咧就明白到佢喺加拿大嘅權利，即係話我有權利決定噶嘛。咁但係我加拿大我個 term 咧叫做 informed consent， 即係話你一定要知道晒嘅所有資料，你先可以做決定。咁如果我話 Pfizer 咧，佢就話唔識，咁我就一時間就諗唔到話係輝瑞。咁佢又會話輝瑞真係點啊？咁嘅時候咧就我哋呢個同講生死教育咧，其實都係個語言方面有唔同。我最記得有一次我同我爸爸講嘅時候咧，就係話佢入醫院做一做好少手術。咁我因為我見慣晒咧，好少手術都可能會有好多大件事嘅事情發生。咁我話如果你呢件小手術有個唔好彩，有令到你唔能夠做決定嘅時候，你希望我點做啊？或者有咩副作用嘅時候，佢話我希望你要求醫生做晒一切嘅嘢。咁我話乜嘢叫一切嘅嘢咧？咁因為對於我嚟講，當個病人要求醫療嘅團隊係做一切嘅嘢，對於我嚟講係包括打針啦、心外壓啦、defibrillator 啦，即係嗰啲 clear 嗰啲咧，clear 嗰啲，咁或者包括埋 ICU 啦、插喉啦等等嘅。咁對於我嚟講先係叫一切嘅嘢 ，OK？ 咁我話你係咪咁嘅意思啊？佢話唔係。咁我話我唔明你一切意思乜嘢。咁結果佢後尾講咗俾你聽話，我希望你能夠同醫生講，佢希望佢哋能夠做一切嘅嘢，令到我舒服。哇！呢樣嘢係即係文化上同埋語言上都好唔同啊嚇。好唔同啊。係啊，即係話咁我話真係唔係一切嘢。我話俾啲morphine你搞掂啦，咁簡單。嗎啡啊，係嗎啡啊，係中文進步。我哋成日都咁樣講笑㗎吓啊！咁呢個我其實喺呢件事裏邊咧，其實我覺得咧就話，不論乜嘢文化都好咧，其實公司係最緊要。所以甚至我會覺得嗰個 Power of Attorney for Personal Care 嗰張文件啊，法律嘅文件，其實都唔係咁緊要，因為如果你只係簽咗，但係你冇同你嘅家人溝通過嘅時候咧，咁對於嗰個被授權嗰個人咧，個壓力都一樣有，因為佢唔知你嘅意願係乜嘢。其實我會覺得個溝通即係能夠得閒飲下茶、食個包嗰陣時，你就話如果有咁嘅時間日子嘅時候，你希望我點做？
咁其實呢個咧就對於下一代咧，佢冇咗嗰個壓力咯，嚇。係啊，我覺得我個爸爸媽媽覺得差唔多一樣，因為佢哋話they want everything，有 everything，都話我 everything，but 最緊要係佢哋有個 independence，點講啊？independence 即係自主咯，自主，即係可以自我決定，係。係啊，but 我有時話我唔知啊，係咪？我唔知係你講得啱係咪？係你做嗰啲CPR 心外壓啊，係啊，話會大啲嘢，唔知會唔會有個 effect on 個頭腦啊，話個心啊，or 大啲啊，大啲啊，so 副作用係啊，but 同埋一樣嘢，我想唔好意思啊，Rose，我想答。同埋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咧，電視電影上面咧講咧，啲人做心外壓咧，做完之後咧，佢可以跟住就下一日就可以走馬拉松。行路啊，跑步都得。拍馬拉松根本冇乜可能。係啊。所以咁好多時候啲老人家咧，尤其是呢度嘅老人家就睇啲中文電視嘅時候咧，就好容易睇到呢啲咁嘅故事嘅時候話。係啦，咁個個人俾人叉完幾下，跟住第二日就走得啦。咁我有咩問題？我都要講，我唔想死住，我想睇啲孫畢業啊、結婚生仔啊、生埋塞啊咁樣嚇。咁呢樣嘢其實呢個都個文化上都有個分別，即係我哋都好受一個大方向嘅文化影響。係啊，因為我覺得，或者我哋個文化好少，嗰啲我哋個爸爸媽媽好少講病人啊，話死亡啊呢啲嘢。We have unrealistic expectations，即係唔真切嘅期望。係啊 ，and our expectations are based on TV dramas。即係啲電視劇啦，嚇咁樣。係啊，咁樣。係。係啦，咁有幾時我都據我所知，同事同你飲咖啡嘅時候，你都講你父母都好中意講咩？樣都you only live once， 即係英文即係點講？即係你只能夠生 YOLO。初時你講 YOLO， 我都唔知咩嚟嘅。係啊 ，you only live once。係啊。咁即係佢哋即係我可能會話我哋要享受生活，我願意走去嘗試下所謂笨豬跳啊。Hot air balloon 啊I think it gives them comfort knowing that they only live once, but it helps them prepare as well for death. OK， 咁佢哋嘅呢個咁嘅概念，即係你只能夠生存一次，對你嘅影響，你覺得係點樣？即係點樣睇生死？對你有冇影響？Interpretation. OK， OK。The way of seeing things, the YOLO point of view, how that impact on you in terms of how you see your own life and death situation or others? Yeah, I think it makes me realize that I'm mortal. Like I'm only human. Okay， 即係話你嘅生命係有限嘅，唔係長遠嘅嚇。係啊。咁樣。And that we have to come to accept our mortality. 我哋要接受我哋自己嘅死亡。Yeah, and we're not invincible. 我哋即係唔可以走避嘅呢樣嘢嚇。係啊，我哋唔係 Superman。頭先我哋係 Superman 頭先係。其實咧，我又想帶出一點啊。同你溝通之間咧，我哋大家原來咧，我就應該係唔知四代定五代單傳，即係我係獨仔嚟嘅。OK， 咁據我所知，你就係獨生女嚟嘅。你覺得獨仔同獨女都夠晒獨噶啦？有冇影響我哋點樣去睇呢個生死咧？ Well, we're responsible. Like we're the only ones that our parents can go to. 係啊，咁即係你會覺得有啲時父母會俾好多壓力我哋，即係會要幫佢哋做決定啊，做佢哋溝通啊等等嘅嘢，即係全部都係要即係一腳踢啦，即係冇得走噶啦，正式冇得走啊，同埋好多 pressure 啊。你點樣 deal with 呢個 pressure 啊？我唔知啊，我都冇同呢個電飯煲。電飯煲？嗰個壓力煲。壓力煲啊，係啊。pressure cooker。係啊，壓力煲。咁有時要放下氣嘅。係。咁樣啦。
係咯。 So- 咁啊，譬如同你先生去下街啊，咁樣樣啦。So 我覺得 like ironically，我哋都好少講呢啲嘢。你哋好少講係你同你先生啊，或你同你父母啊？我同我父母好少講啲死亡 or preparations 成嗯嗰個嗰啲 power of attorney 嗰啲 documents you talked about。係咯，係咯。係啊。咁係啊，我想同我媽媽講嘅時候咧，佢成日都話你唔使做乜嘢，唔使驚咩噶啦，有乜嘢都俾晒你噶啦，得你一個咁嘅樣。咁但係話錢就冇問題啫，我可以攞晒。但係 OK，咁嘅時候咧，但係有一個即係譬如嗰啲醫療上嘅決定咧，我哋需要去多啲溝通嘅啊。係。吓，大家有冇睇到呢張相咧？有咩分別咧？吓，有啲好兜口兜面嘅分別啦。咁其實點解我哋攞呢個圖出嚟咧？就係話我係第一代嘅中國裔嘅加拿大移民，阿 Rosemary 就係第二代嘅土生土長華僑。其實個僑字咧都係喺度站住嘅啫，都唔係喺度生根嘅。唔係吓，唔係啊？據我所知啊。咁其實我哋講咗咁耐，其實我哋對於生死覺得喺個文化上，我哋個承傳，我哋嗰啲有咩睇法咧？其實我會覺得咧，嚟嚟去去咧，我哋都會好相似嘅，其實吓，或者我想睇，有個 message 嘅，我咪需要睇嘅，或者係 Rosemary 睇住少少先啦。睇個 message？ 唔係啊，你可以唔講講，你作為一個第二代華人嘅時候有咩睇法？我覺得因為係第二代，我覺得as a second generation, we have to create a new culture of integrating our both Chinese cultures and our Canadian culture. Yeah, Okay. when it comes to looking at life and death. 其實咧，我覺得有樣嘢就會唔會其實at the end of the day 咧，即係我哋都係想話唔去負呢個重擔。即係其實如果我哋父母簽晒紙嘅時候咧，我哋容易簡單做，唔使諗咁多嘢。咁我就見到有個題目咧，就話加拿大嘅華人傾唔傾向喺屋企過身。咁我諗其實都同佢嗰個移民經驗好有關係。如果佢哋喺香港嘅過嚟嘅時候，通常都會話會去醫院嘅。咁其實咧，我哋呢度嘅死亡都好所謂好 medicalize 嘅，即係好醫療化嘅死亡。因為始終都會有個概念，即係話希望有得救，都救下先啦咁樣。咁啊反為就會去咗醫院。咁我哋通常我哋嗰個寧養服務，所謂 palliative care 咧，咁我哋有 hospice 㗎。咁就嗰啲人就會入去嗰度啦。咁因為好多大部分嘅病人啊，臨到將近死亡嘅時候咧，佢哋嘅要求嘅服務都會好高嘅，就係所謂屋企人都未必有咁嘅專業嘅知識去支援呢個病人。譬如佢要隔幾耐要打一支止痛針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咁佢哋就會所謂話希望，我哋雖然有家居護理啊，所謂 home care， 咁但係 home care 都唔會入到去24小時噶嘛。咁佢哋啲人就會反為選擇去入去醫院。咁但係咧佢入去醫院嘅時候咧，佢係偶然咧彈一句說話，唉，都冇辦法啫。如果唔係都唔嚟入去啦咁樣。咁其實都我哋做一個社工嘅時候都唔知佢係個心意係點樣嘅啊。咁啊，阿 Rosemary， 當你見你嘅病人嘅時候，你個經驗係點樣？覺得通常佢哋話冇辦法啊，係咁啊。Yeah。咁同埋我發覺另一樣嘢就話，啲老人家喺度啦，咁後生嗰輩咧通常都要工作。咁因為佢哋工作嘅時候咧，就反為屋企啲老人家咧就冇人照顧。咁嘅時候咧，佢就會話唉，冇辦法啦，咁啊要入啦。咁其實就
我唔知佢咪想俾啲壓力嘅仔女。如果你可以唔做工嘅話，你喺屋企照顧我就幾好啦。係咪？係啊，講得啱啊。OK。or 係個老人家入醫院啦，佢哋愛佢哋個仔女，24小時探佢哋，陪住佢哋。係啊。咁嗱，或者有人想講下話，叫做 medicalize 嗰個 death。咁主要就係話，原本喺傳統嘅加拿大歷史嚟講咧，死亡其實都好一個好家庭式嘅事件嚟嘅。其實好似中國人嘅，即係譬如中國人擺個壽木喺屋企，就每一個年生日嗰陣時油一層漆，咁你個漆嗰啲油咧越厚咧，就都係越你長命啦。咁其實咧呢度咧就係啲原本嘅屋企人咧，都係會盡量照顧佢臨到最後嗰一刻。咁通常咧亦都會係屋企人咧幫佢清潔身體啊，咁啊跟佢安排落葬啊咁樣樣。但係因為而家又嚴格嚟講，因為好多政府嘅限制啦，又要簽死亡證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咁你就通常咧個人咧就一定要變咗去入醫院，因為醫院有醫生可以簽個死亡證。咁我哋雖然都有醫生可以去病人屋企嘅，咁但係未必，我自己經驗下，個醫生未必會主動話俾個病人聽有嘅咁嘅 option 嚇，即係有咁嘅選擇。即係反為咧，佢就會快快脆脆你入嚟醫院啦，咁仲容易搞咗成個團隊幫個醫生做嘢咁樣樣。呢個係我自己經驗。Rosemary 喺 ICU 方面，你有咩經驗？In terms of 嗰個 medicationization 嗰個 death， 即係話醫療化，即係啲人唔想喺屋企啊死啊咁樣。咁ICU that's where everyone wants to get better。OK， yeah， 同埋咧呢度咧就好似都有個要求係需要，譬如個賣屋經紀啊，要話俾人下一手嘅人聽，呢度曾經有人死過咁樣樣嘅嚇。雖然係嗰個係 natural 嘅 death， 或者甚至係係病症啊咁樣樣。咁如果咁咩嘅時候咧，可能個人咧下一手係咁啱又係中國人咧，就會好話。所謂好忌呢樣嘢，即係話會唔會將嗰個工價撳低咗？有人問我哋喎，佢話嗱，我哋聽咗我哋對上一代點樣睇嘅死亡個概念啊，咁我哋點樣將我哋嘅下一代，即係點樣去承傳呢個生死教育嘅俾下一代？咁你有冇興趣先？How do we pass on this education to next generation? Yes. Is that the question? That's the question. Oh, that's a big question. 我諗下先啦，等陣先。咁你又 pass 個筆？我諗下啫。唔係，我哋成日都咁講笑。咁其實咧，我講翻我自己先啦。咁其實咧，我會發覺我自己就反為好少同我女講嘅。就反為係透過我嘅行為去話俾佢聽，譬如佢今晚有少少 upset 就話，爹哋點解你今晚唔可以喺屋企食飯？咁我就話，因為我今晚有一個關於 life and death 嘅 education 個 presentation 係世界性㗎，好勁㗎。咁佢話即係咁佢有次放鬆咗，知道。呢樣嘢對於爹哋嚟講係好緊要嘅，好酷啊！係啊，好酷啊佢，好酷嚇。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我覺得下一代未必係因為我哋嘅仔女嘅，下一代譬如我哋嘅所接觸嘅人，我或者俾我個學生你哋見一見啦。因為我呢個學生係加籍人嚟嘅，咁佢就係跟緊我讀 MSW， 佢完全中文唔識嘅。咁佢話我都想嚟睇你做呢個節目，因為有幾時佢感受到我哋對於個生死教育嘅熱誠咧，就係因為係太過我哋行動言語咧，就佢感受得到啊。So Hannah, you want to show your face?
Hello。OK， 佢咁其實咧，我個經驗就係話，因為我準備呢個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佢喺我側邊睇住我點樣做，咁佢問我做緊乜嘢，咁我解釋翻俾佢聽嘅時候，結果原來佢會帶翻呢個同樣嘅生死教育嘅概念咧，同佢父母傾偈喎。咁其實呢個都係下一個承傳嚟嘅，雖然未必一定係我所謂嘅親生仔、親生女，而係我覺得我係我嘅 MSW 嘅下一代嚇，咁我亦都可以影響到下一代對生死教育嘅睇法，有個溝通。咁所以時咧，我自己嘅睇法就會話我好希望改變世界。其實改變世界未必係件咁容易嘅事，反而係要透過一個人咁樣去改嚇。係啊，即係其實等於嗰隻 Be Water 嗰個思想，即係話你係要用好多嘅能力去打嚿石，希望去打爛嚿石啊！抑或你用啲水慢慢喺佢側邊經過日月嘅洗禮之後咧，磨滑咗嚿石，甚至係磨走咗嚿石。所以我都係懶嘅人嚟嘅，所以我就希望係磨走嚿石，唔係打爛嚿石。I think it's a beautiful illustration, Tony, of using water and rocks. 好道家思想嘅。不過你講得啱啊，係咪？係beginning the conversation， 同一個人傾下先，我同啲同事講嘅。So 我自己冇仔女，但係我同我啲同事講，話我做呢個 presentation 嘅時，佢哋話係咩啊？你哋會講咩啊？我哋話我哋講兩個 generations perspective of death and dying，and then 佢哋自己都有好興趣問好多問題。So I think it begins with the people around us。咁同埋我哋亦都係希望係遲少少啦，希望有寫篇文章出嚟啦，係咪啊？Rosemary 好似話係寫英文。But I think that it's important to encourage our friends, our colleagues, our families to have a conversation about death and dying within a cultural perspective. Okay. And 我哋好希望同我嘅同伴啦，我哋嘅屋企人啦，或者我哋嘅同事啦，去不妨咁樣去宣講呢個關於生死教育嘅話題。咁因為我哋咁樣經常同佢哋講嘅時候咧，就將呢個話題正常化咗，等佢再唔好有個咩忌諱。哎呀，真係一講完就即刻有咩事發生啊咁樣，即係將佢正常化咗佢啦，係咪？即係你嘅意思係 ？Thank you。OK， 咁仲有其實我哋仲有乜嘢係喺文化上生死有乜嘢講下添咧 ？Rosemary 有冇啊？有冇大啲嘢？但係其他嘢，no。OK， 其實咧，諗唔到。我有一樣嘢咧想講嘅，就係話我頭先用咗嗰個陰陽嗰個圖啦。OK， 其實咧，我覺得咧，文化對於我哋生死教育嘅承傳嚟講，係某個程度上係有影響嘅，係尤其是中國人嘅各樣嘅傳統文化啦。OK， 譬如話要做頭七啊、三七啊等呢嗰類咁嘅嘢嚇，所以咁但係作為新一代嘅價值華人咧，我哋其實都有一個咁嘅可能性係去自己去 create， 即係創造一個新嘅文化，即係就等於我而家叫埋我學生嚟一齊。等佢又可以加佢係 French Canadian， 即係法裔嘅家人嘅影響佢咁Rosemary 又可以同佢嗰啲其他嘅土生嘅華人嘅朋友一路咁講，啲大啲竹升竹升啦，係啊，大啲竹升啦。咁其實咧就係話，只要我哋不斷咁樣將呢個話題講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可以做到一個 create 呢個新嘅。culture 係文化方面係關於生死教育嘅方面，就唔需要話一定要保留或者唔保留有啲中國嘅傳統。咁我嚟講就話，
所謂以前中國人嘅拜山嘅時候就好中意話一齊食嘢噶嘛。咁我當然啦，我冇問題，我最中意食嘢，所以我就話呢個傳統一定要保存啊。咁譬如而家喺安省裏邊講，又可以容許話譬如即係撒灰，係撒喺個公園度啊，撒喺個湖上面啊，撒喺個海上面啊。咁其實呢樣嘢都有唔同嘅影響嘅，好多新一代嘅華人咧，對呢樣嘢咧都會有一個願意接受咯，因為佢就受到加拿大嘅各方面嘅資訊嘅影響，所以就咁樣。其實我哋覺得就話某個程度上，中國文化嘅承傳係非常之好，但係我哋都有幸地容許我哋自己去創造一個新嘅文化，即係一個新天新地。我諗我哋差唔多啦，係咪？係有咩問題啊？好，喂，咁啊，多謝阿 Rosemary 阿 Tony 咧，就同我哋即係嘗試去同我哋即係我諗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咧，就係即係究竟兩代啦，即係第一代移民，第二代喺嗰度出世嘅人點睇生死。其實頭先咧，我有一個可能阿 Tony 你要幫我 translate to Rosemary。OK， Thanks Arnold。Yes, okay. Yeah. 其實頭先咧，我想講 He went to school in US。頭先咧，我都想講咧，就係其實有個問題我問嘅，就係咧，你哋就受你哋嘅上一代好多生死嘅觀念影響，譬如頭先我聽你哋兩個都講，可能你哋父母年紀大咧，就會將好多 decision 咧就會交俾你哋決定 ，right？ 咁我就想問啦，即係到你哋嗱，即係你哋都會年紀大㗎，咁即係你老啦。咁即係，譬如 Tony 你有個女，Rosemary 你未有小朋友啫，咁可能將來或者你會有啦。Anyway， 咁我都想講，即係你又會唔會將呢個決定到時 once you are facing death and dying，are you going to put the decision to them or you make your own decision？ 即係你會點做咧？究竟你係會都係好似你嘅上一代話俾你知，好啦，你決定啦，你話點就點啦，定係唔係？你會覺得呢樣嘢應該係我做自己去做翻決定咧咁。That's a good question. I think there's a lot of different factors that contribute to this answer. And so I think that my hope is that I would complete these documents on my own regarding, what are they documents called? Power of attorney. Power of attorney for finance and for health, for will. So my hope is that I would complete that. 我自己搞掂呢啲字係咪同我個老公自己搞掂晒？He's listening. So， 因為我喺個醫院做啊，我已經知嗰個流程係點樣？係，但係我有細路哥，我唔知係佢哋會唔會明白，係咪？如果佢唔係做嗰行嘅話，未必明白嘅，真嘅。Maybe 睇下先啦，係咪？係佢哋做唔同份工咧，就唔知啊。咁或者我補充少少啦。阿 Rosemary 就話佢曾經都考慮過呢個問題嘅時候咧，都會受到好多因素嘅影響啦。所以但係佢自己嘅希望咧，就係話盡快填寫咗呢個授權書啦，同埋一個叫做平安紙，呢邊呢個平安紙即係遺囑啊，咁樣。咁講真啦，咁我哋講少少秘密俾大家聽好唔好啊？其實咧，我哋兩個都猛做生死教育嘅時候咧，然之後我哋兩個都未做呢啲咁嘅紙。其實咧，始終都係人性嘅，係咪？即係話係咪我哋要叫人做，我哋自己又唔做咧？點解我哋未做啊？你嘅解釋係咩先？唔知啊，我覺得我仲後生啊。咁其實咧係啦，好多人都有一個僥倖嘅心理。我仲係好後生，我仲係即係仲好健康，唔會有任何事發生嘅。早幾日好唔好彩，一個非常之悲慘嘅事件喺台灣發生，就係有50人死亡喺個撞嘅火車嗰度。咁其實真係呢樣嘢，我哋唔知死神會幾時嚟同我哋敲門嘅。
咁如果我哋唔去做一個準備嘅時候咧，可能我哋會遺留俾我哋嘅家人一樣嘅麻煩，一樣嘅掙扎。咁至於我點解唔做咧，就係話我自己，因為安省另外有條法例叫做 Healthcare Consent Act， 咁就係話如果當事人係冇簽過呢個授權書嘅時候咧，佢嘅配偶就會做晒所有嘅決定嘅。咁我對於我嚟講，我太太我暫時都唔係同佢仇人嘅，咁佢都會幫我做一個好嘅決定，同埋我哋經常都會有呢咁嘅溝通嘅，即係話如果我哋有事嘅時候，你哋即係希望我點做啊？咁我哋即係會有溝通啦，即係大家都明白大家嘅意向係乜嘢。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緊要，即係等於頭先我講過就話。我會發覺，尤其是安省啦，可以紙張上法律嘅文件未必一定咁重要，反為係就係經常喺呢個話題上邊有個不停嘅溝通。即係譬如我亦都知道，我太太話，如果佢有事嘅話，唔好即係延長佢不需要嘅生命。即係話如果即係盡量等佢自然咁樣走就得噶啦，咁樣就吓。咁其實我哋大家都有一個咁嘅溝通過。咁吓，我唔知答咗呢個問題未？咁即係如果咁樣聽，即係你哋兩位都會係 prefer 就係自己做決定？係啊，係啊，即係咁。其實我太太已經我已經話咗俾我聽，我嘅決定係點樣俾佢聽。佢就係我嘅代權人咯，都係。咁但係你哋咁即係話，其實你哋就同你上一代所做嘅嘢好唔同喎。即係你上一代就係頭先講，佢哋將個決定就交咗俾你啦，我唔理啦咁。你話咩係咩啦？但係你哋就覺得呢樣嘢都係我做決定嘅，你唔會交俾你嘅下一代嘅咁樣樣。OK，咁好啦，咁我就想即係如果我哋再傾下偈，就我都想問，咁你哋又會將一個乜嘢嘅死亡嘅概念會話俾你嘅下一代知咧？嗱，你嘅上一代就唔講噶嘛，基本上原則嚟講，係啦。咁但係你哋會點做咧？點啊？我先。How to educate the younger generation about life and death? Yeah. OK。或者我講先啦，我好似同阿 Rosemary 講過，我有一次咧，我有少少既驚又喜嘅經驗啦，就係話我做開一個 paper 嘅時候，突然間有個問題走咗入我嘅腦海裏邊。個問題就係話，如果我呢一刻將要離開呢個世界，我有冇乜嘢嘅遺憾？我居然係諗都唔使諗就話我冇遺憾。咁我就將我呢個咁嘅想法咧，就同我嘅女講過嚟嘅。咁佢話點解你會覺得你冇遺憾咧？我仲好細喎，相對嚟講嚇。咁佢都17歲嘅，其實都咁嘅時候咧，我就話，因為我覺得我應該要俾嘅嘢你，我已經俾晒，應該係你去點樣去成長，係關於你自己個生命歷程，係你自己去決定你自己生命歷程。我唔可以即係捉住你嘅手，嗱，一定要你要向東行，跟3步，向西，跟住向西行4步，跟住向北行5步。我唔可以咁嘅，即係我覺得我已經俾咗最基本嘅 building block 佢，然之後即係個 Lego 嚇個底層已經俾咗佢啦。咁佢點樣起個 Lego 咧嘅嗰啲積木咧，就係由佢自己去決定咯。咁呢個就係我咁樣去教我個女即係同佢分享嘅。咁 Rosemary 有冇一個 future hope 希望期望？I think 我最希望係exposure and talking to the future generation about life and death openly，因為我覺得我嘅時代，我個 generation 啦，好少講呢啲嘢。So when it happens 就好驚啊！好驚，好 surprise。因為我覺得
我哋個爸爸媽媽 or like my generation feels that our parents are invincible. You know, they immigrated here, they built a life for us here, and because of that, we don't talk about this enough unless you're in healthcare. Yeah. Yeah. 同埋上一代都好似好忙咁啦，因為佢為佢哋生活而勞碌啊。因為第一代一定要 build up 佢哋嘅經濟環境啊，所以都好少有機會去，即係好少話。正常你同父母去飲茶嘅時候，你唔會無端端講呢個話題咯，就反為喺屋企晚飯之後，反為仲有機會講。但係有時就因為父母嗰個工作環境啊嘅時候，尤其是第一代移民嘅工作環境咧，就比較困難啲嘅。但係所以反為咧，有啲嘢我令到我哋係好驚、好怕。咁即係等於我頭先講嘅就話，當我父母話買咗個骨灰龕位嘅時候，我就話第一個反應就話你俾人呃咗，係咯。唔知有冇答到你嘅問題啊 ，Arnold？ 都 OK 啊。咁有個網上嘅朋友咧就問一個問題就係咧，因為我哋中國人咧都好講即係慎終追遠啊嘛。慎終追遠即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我哋梗係要拜山啦、祭啊，春秋二祭。Oh, that's now。係啊，聽日啊，4月4號。清明節。清明節。星期日咯，唔知你哋而家。我哋星期六啊嘛，仲有，我哋仲有12小時可以懶下。係啦，咁即係我都想問你哋，其實喺去到即係無論你係移民啊，定係出世啊，咁你哋嗰度仲有冇啲即係有而家你哋嘅情況係點嘅咧？咁亦都想問，咁你哋下一代你又會唔會即係要佢哋做呢樣？嗱，我哋嘅上一代好簡單嘅啫。譬如我喺香港咁，我細個就要跟我啲阿爸阿媽啊、阿爺阿嫲啊，就一定要去拜山噶嘛。咁首先即係你哋去咗移民加拿大之後嘅情況係點咧？第二就係你哋嘅下一代，你又會點樣要佢哋使唔使做呢件事啊？定係點樣去紀念你嘅祖先咧？咁又或者我先啊，你明唔明先？你明啦嘛 ？So are we going to keep the cultural traditions of using the hang ha? Yeah, just like a 清明節and 重陽拜山。因為我覺得我個 situation 就 complex， 因為我個媽咪菲律賓華僑，我爹哋馬來西亞華僑，所以其實我哋冇咁多親戚喺嗰啲地方啊，全部都移民過嚟呢度。So but then we do visit the grave every year, but 全部啲人喺加拿大，我哋冇鄉下。係啊。咁或者我都講少少我自己經驗啦。咁譬如春秋二祭嘅時候咧，我都會同埋我女一齊去啦。咁譬如我亦都俾佢話自己揀一啲因為嗰個係嗰個骨灰位嚟嘅，咁咧我就俾佢出去自己揀呢啲膠花擺喺佢爺爺個墓前啦。係佢設計嘅。咁即係成個過程都係佢有積極嘅參與。譬如佢喺個爺爺嘅葬禮嗰度唱咗首歌啦，《Amazing Grace》啦嚇。咁我即係成個過程都俾佢積極參與。我唔覺得係話去走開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就唔會發生咯。咁我只能夠話去解釋俾你聽，呢個係中國人嘅傳統。咁有啲時，如果到時我真係我自己都走咗，我都唔可以控制佢嚟唔嚟拜我。你老實講，都唔知啊，係嘛？有一個問題喺個 chat box 嗰度啊，咁啊有個朋友啊 Connie 咁佢就係啦問你哋嘅。係 Do you think that we should educate about survival and death from an early age of this generation? Yes. 因為我會覺得其實咧個教育咧唔係一次兩次嘅，而係一定咁不斷咁樣重複又重複。最好就由細嗰陣時開始啦，即係等於我哋都話希望譬如呢個 Death Fest 嗰呢類咁嘅活動或者相同嘅活動咧，喺不同嘅國家地域咁一路咁搞，即係等多啲人能夠有呢個認識嘅時候咧，將個信息可以潛移默化。如果你突然間
所謂有事嗰陣時同佢講嘅時候咧，佢可能未必即係接受得到咁快，同埋亦都要相對睇下嗰個細路仔個年齡啦。OK， 或者甚至大人嘅時候咧，佢都未必㗎。佢話我唔想聽，咁我就行開咗，咁你就冇辦法。所以但係我哋會覺得我哋做呢個生死教育咧，英文就係叫做我哋 sounds like a broken record， 即係話 repeat and repeat。咁即係將呢個信息咧係咁樣帶出去嘅時候咧，希望佢就有一日如果佢要面對嘅時候，就我記得喺某個時間聽過呢個咁嘅 topic， 聽過呢個咁嘅解釋嘅時候咧，咁佢可以，如果佢選擇去做嘅就可以做咯，即係有最少有個認知先咯，係嘛？And I'm not sure if I know in Canada we have a lot of resources about life and death through picture books. So oftentimes when we see children who have a parent who has been diagnosed with a terminal illness or who is dying, we often recommend age-appropriate picture books to the families to educate the child about what's going on in a way that is appropriate to the developmental age. I'm not sure if there are those kinds of resources in other languages such as Chinese. I think that's something that can be done so seamlessly through like bedtime readings, reading picture books about life and death and illness. 同埋咧，我自己經驗咧，我想補充一點就話，就算見好多病人咧，佢哋都話唔想同啲細路仔講嘅，佢哋都未咁細個，邊度識啊？其實佢哋真係喺佢哋嘅少少嘅心靈裏邊，真係知有咩事嘅。你冇理由話俾佢聽。突然間佢有個爺爺、公公、婆婆、嫲嫲或者甚至父母，日日都對住嘅，突然間唔見咗，你點樣同佢解釋嘅？即係你唔可以話佢話即係好似有啲人講就話佢咗去遠方做生意嗰類啦，好似啲粵語長片咁話遠方做生意。咁但係你都可以打電話俾佢噶嘛，而家咁方便 ，right？ 點解揾唔到佢嘅？冇人聽嘅 ，right？ 咁其實我哋唔想話俾啲細路仔聽嘅時候，個目的係乜嘢先？我哋可能係話潛意識係話俾我哋聽，我哋亦都唔想再面對呢件事情而所以因為細路仔可能會有個問題就話點解嘅咁樣咁好嘅時你就要 repeat 咁樣同佢講，即係用佢最合適嘅語言同佢講咁即係同埋亦都有啲細路仔會覺得就話。咦，公公婆婆或者爺爺嫲嫲走咗，係咪我做咗啲錯事令到佢哋走啊？咁嗰個 guilt 嗰個罪疚感咧係可以好大嘅like the blame, self-blaming。即係嗱，又一個人古仔啊！我妹妹唔喺度嘅時候，咁我淨係有一晚係瞓覺，我聽到我父母同啲朋友喺度講，佢話。阿欣唔喺度，我妹嘅名係阿欣。因為阿 Tony 個腳頭重咯。哇！咁我嗰陣時係5、6歲到啦，咁我會覺得哇，點咁係咪我害死我妹啊？所以我覺得要經過唔同嘅溝通嘅時候咧，係會將嗰個罪惡感咧，可以剔除佢咯。唔好因為你。呢個咁嘅壓力咧，都嚴格嚟講，都跟咗我10幾年，我先可以搞掂翻，即係所以，即係言者無心，聽者有意，所以我哋咧都要用一個兒童合適，如果係兒童嘅話，兒童合適嘅語言去同佢哋講解翻好啊！頭先咧，阿 Rosemary 咧就同大家講咧，佢嘅分享就係其實喺加拿大咧都有，即係有啲大人咧就會用 picture books，即係繪本咧，就去同啲小朋友去講生死啦。咁所以阿 Rosemary 都好同意咧，就係其實應該喺細個就可以同佢哋去傾生死呢樣嘢。咁頭先你講到即係有冇中文版嘅咧？有嘅，其實咧喺
台灣咧係台灣做好多翻譯嘅工作嘅。咁其實台灣係好多將外國嘅一啲生死嘅繪本，譬如係英文啊或者係日文啊嘅繪本咧，咁都會翻譯成中文。咁所以其實喺香港啊、喺台灣啊，即係嗱，我哋係或者 even 喺馬來西亞，我都知道有好多嘅繪本都係可以同小朋友講生死㗎咯。係啊。其實我覺得咧，你呢個咁嘅活動咧，Arnold，我係非常之高興，好中意。點解咧？因為透過我哋嘅呢個 network 咧，因為加拿大始終一個移民國家，好多人嚟自唔同嘅地區嘅。咁如果我哋因為有呢個 network，有大家識嘅人嘅時候啊，我就可以，譬如我就咁即係打個 email 話俾 Arnold 聽。喂 ，Arnold，你有冇關於一啲中文嘅故事繪本係俾呢個歲嘅細路仔㗎？咁佢可能會話啊，我有呢幾本喎。咁我必要時就話你寄幾本過嚟啊，幫我或者點樣去攞到啊嚇？咁我就可以有呢個去 support 呢個喺加拿大土地上面嘅唔同文化嘅細路仔。雖然我哋都可以話用英文，但係有啲時咧，用翻佢哋嘅第一語言咧，個感覺係好唔同嘅。OK， 好啊。嗱，呢度咧有個問題咧，呢個我想問嘅。咁其實有啲係 comment 嚟嘅，咁你哋可以睇。不過咧有個問題咧，我好想問就係，即係你哋咧其實就兩個 generation 嘅 Chinese 啦，咁at the same time 你哋都係 medical staff 啦。我想問喺你哋嘅醫院嘅 setting 入邊，如果你真係有冇一啲故事同我哋分享，就係即係當你哋面對一個上一代嘅移民，即係第一代嘅移民老人家，佢個仔，即係佢哋嘅 situation 就好似你嘅屋企咁，就係佢哋都唔想講太多生死嘅，但係你知道你要同佢哋講，因為即係實在佢哋就係面對緊呢個 situation， 你點同佢哋 communicate？ 你點去將呢件事話俾佢哋知咧？或者我先嚟入，你去先啦，你去先啦，我去先啦。咁其實咧就我哋就會打矛波啦。所謂打矛波嘅意思就係話賴個法律問題，因為咧喺安省嚟講，其實加拿大其他省份都有相關嘅法例，就係話如果當事人係頭腦清醒嘅時候咧，佢一定係當事人做一個決定嘅。咁我哋就會問嗰個當事人。你想知道幾多關於你嘅病情？因為好多時候咧，啲仔女咧就會話唔好話俾佢哋聽啊，令到佢哋可能驚啊，會要死快啲啊咁樣啦嚇。所謂咁，我哋就會問翻當事人咯。如果佢當事人就話我其實我都想知嘅，或者我唔想知嘅，或者我淨係想知幾多嘅，咁我哋就將我哋嘅議員咧去。相關地去同佢解釋，咁亦都會同個屋企人講翻，就係話，因為係安省法例，因為我哋講得咩啲，我哋都唔想冇咗份工，咁就因為安省法例有咁嘅要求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問當事人，我哋就唔會話一講就講晒俾當事人聽，即係譬如你仲有紙張上我哋會寫話你仲可能仲有3個禮拜命咁樣樣，而係即係話你都知道有個嚴重嘅病情。咁你想知道幾多咧？你想唔想我哋淨係同你屋企人分享，而唔同你分享咧？等等咯，就始終都係如果當事人冇咗一個認知能力嘅時候咧，當然我哋亦有法律嘅規範，我哋要同佢哋嘅邊一個人授權人去講解咯。我想打斷少少先。咁，okay。因為嗱，你哋都係華人啦，即係你都會知就係其實即係我都想問你有冇啲情景，就係你同即係同一個老人家嘅華人第一代移民，其實你都明知道佢應該咁講，你知道佢到可能你同佢講咧，其實佢都冇乜決定啦，唔知點好噶啦。但係你又知道你其實喺你哋嘅工作入邊，你哋又知道其實呢個決定 suppose 應該係佢去做噶嘛。咁你哋去點樣去 break through 呢一個情況咧？即係你話好啦，即係如果老人家同你講好啦，你揾到我仔啦，我唔理㗎啦，咁就好似你自己屋企咁時候，咁你會點樣去處理呢啲 case 咧？定係由佢好啦，你話揾我仔，我就同佢個仔傾啦咁，定係你都會盡量同個老人家去解釋咧？
Rosemary? So just to clarify, the question is if we had if there's an elderly person in the hospital who are like our parents who are deferring their decisions to their children, is that right? Yeah, right. Mm-hmm. Do you try to explain to the elderly, or okay, just follow their suggestion that I talk to their children and instead of discuss with the elderly? Yeah, so I guess because my role on the team isn't to disclose any medical information. And so oftentimes it's a supportive role in so I can see any family member. 我可以見個病人，我可以見個仔女，佢哋個太太或老公，不過我唔可以同佢哋 disclose 下點解 what's going on, right? And so I can just encourage people to have an open conversation with each other. And I think what Tony explained earlier is a Canadian law and the processes of how information is shared. Yeah, because there's a process here despite cultural, yeah, supersedes culture. 或者我想補充一點咧，就係話嗰個inform consent 或者同個病人講咧，唔係一次過嘅。即係如果當然啦，如果佢走咗就走咗啦。咁但係等我哋每次見佢成日都會嘗試下問，明白佢點解，譬如佢唔想知啦，或者佢好想知，但係個仔唔俾佢知啦。即係要明白佢哋之間嘅關係嘅時候咧，就從此同時間可以調停得到咯。因為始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都會帶出家庭最好嘅一面同埋最壞嘅一面嘅。咁我哋就要話點解你唔想你個仔知咧？咁佢可能話以前個仔呃過佢，偷咗佢啲錢，個女最好，咁我淨係想你講個女聽。咁我哋有個明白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話因為得到病人嘅同意啦，即係清醒嘅同意啦，咁你同個女講啦。咁如果個仔問點樣嘅時候，我就話你可以直接試下問下個病人啦，因為佢而家仲係清醒嘅。如果佢想講咩俾你聽嘅時候，咁因為有病人嘅私隱問題啦，我哋唔可以即係未得到佢同意，我哋唔可以咁講。咁即係其實我哋都係賴咗少少落個法例度咯。咁就即係我諗95% 嘅人大概上都會明白或者接受呢樣嘢。咁另外嗰5% 咧就可能係因為其他嘅因素啦。咁我哋就只能夠話如果咩講得咩啲就係見招拆招咯。即係其實某程度上你係唔可以準備到，因為每個家庭嘅經驗都唔同，係咪？咁嘅時候我只能夠話有咩事嘅時候就係話賴咗落個法例度先，然之後就跟住就見招拆招咯。呢個係我自己經驗啊。咁Rosemary 有冇補充？ So actually, there's a movie that came to mind. I found the title. It's called The Farewell. OK。我唔知有冇聽過啊 The Farewell。Netflix 嗰套 Farewell 嘛，係啦。係啊 ，it's about so it's kind of both mine and Tony's experiences of a multi-generational Chinese family who is very quiet about a grandmother's diagnosis and death. Yeah. And so I think that's a movie that kind of just captures our experience as first and second generation Chinese Canadians. 雖然佢係嗰個戲嘅背景係美國，咁其實個孫嘅背景就好似第二代嘅加拿大移民噶，土生土長咁樣啦。咁問題都話有點樣去 pass on 嗰個 Chinese deaf culture to new generation who are practicing minimals。我哋只能夠用一啲咁唔好彩嘅經驗，如果我哋有嘅葬禮嘅時候咧，就即係當佢細個嗰時候咧，就盡量帶埋佢哋去，咁然之後咧就事後翻到屋企先同佢哋解釋翻咯。咁即係譬如嗱，其實我而家都透露咗少少中國人嘅 culture 噶，因為嗱我唔會當時喺個葬禮度咧講指指點點啊，咁啊只能夠
我都會提議我嘅女翻到屋企咧，我先再解釋翻俾你聽咁樣嚇。咁如果佢做唔做嘅時候咧，唔知係我呢個個人嘅性格問題啦，我就話我只能夠教佢咯。佢做唔做，我唔可以控制到佢做唔做嚇。I think, and yeah, just to add on to that, I think, 對唔住，我冇講咁多廣東話，but so I think just to add on to that is to encourage questions, and so encouraging like on top of explaining what just went on earlier, but to encourage like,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and to generate curiosity and interest. 即係 Rosemary 就講話，即係我哋好鼓勵嘅問題啦，就盡量鼓勵下一代問各樣嘅問題啦，因為透過問題咁我哋解答到嘅時候咧，先可以將我哋嘅中國文化關於死亡啊、葬禮啊、殯儀方面嘅文化去傳落去俾下一代嘅。咁係咯，即係譬如啲人都會話譬如我女都要話點解要所謂燒啲衣紙，咁我咪翻屋企之後就解釋俾佢聽個大概嘅背景啦。當然我就冇話鄧教授講得咁清楚啦。咁有時啊，因為加啲減啲，咁然之後就自己又就做少少嘅研究 research， 咁然之後講得嗱，我都係唔係咁清楚，俾爹哋我去炒一炒資料，然之後翻嚟話翻俾佢哋聽。咁你真係要應承咗，你真係要做咯。咁即係譬如你話一個禮拜後啦，我就會炒到啲資料，然之後就講俾佢聽咁樣樣。咁就希望嗰一個禮拜你就揾到多啲資料，或者同其他人傾嘅。喂，點解要燒衣紙嘅咁樣樣？咁佢可能話你睇翻阿鄧教授嗰個講咗啦，咁就明㗎啦。咁我咪走去睇咯。咁睇完咁咪話翻俾佢聽咯。咁其實呢個咁嘅承傳咧，都可以好多方法。咁同埋譬如偶然間，荷里活或者電影界都有類似，比如 Farewell 呢類咁嘅電影，係比較真實啲咁樣去描繪中國人社會對於死亡疾病嘅睇法。咁你可以同佢講翻㗎。譬如對唔住，我係老一代嘅華僑啦已經。咁啊用叫 Joy Luck Club， 其實真係好反映出嗰個第一代嘅仔女同上一代嘅父母嘅關係，我哋嘅 struggle， 即係睇到即係哇好真嘅，即係好 identify 到，即係好認同到佢哋嘅經歷啊。雖然佢哋嘅背景喺美國，但係因為北美洲其實都係一個大熔爐嚟㗎啦，都係即係加拿大抄美國，美國抄加拿大，其實都係天下大抄啦咁樣。所以就話可以透過不同嘅經驗，所以好簡單就係話 COVID， 即係呢個新冠肺炎，我哋都可以透過新冠肺炎去解釋俾佢哋聽，生命其實好脆弱㗎，你點樣去保護到自己？但係保護得嚟都唔係100% guarantee， 係咪？即係佢而家話。我而家因為唔想染病，所以我連學都唔返，我淨係上網咁樣。咁我亦都話未必㗎，因為我唔知道我唔會，因為我返工嘅時候會唔會惹到個病返嚟，跟住傳咗俾你，唔知㗎，係咪？咁咪即係同佢透過呢個唔同嘅經驗分享，實際上佢哋經歷緊嗰個 COVID 嘅時候，咁可以俾佢一個實在啲嘅例子去解釋啊。有一個咧，都係我自己又想問下你哋兩位嘅，就係咧，即係其實你哋喺加拿大啦，係多倫多啦嚇，我諗或者可能淨係講多倫多或者加拿大都好，即係你哋其實喺當地而家你哋嘅即係叫做華人嘅生死教育發展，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而家嘅情況係點嘅咧？What is that? 華人 Chinese. Yeah, 華人。Yeah, the Chinese life and death education development in maybe Canada or Toronto. Can you please share more about the development with us? 我覺得呢個係第一次聽啊！我覺得我同我個隊好少講呢樣嘢啊。Yeah, not very developed.
如果有嘅時候都會好小規模咯，譬如我曾經透過唔同嘅教會團體去講座咁樣咯，咁主要就係比較 practical 一啲啦，譬如點樣做平安紙啊，點樣去做授權書啊，咁就希望佢哋鼓勵佢同屋企人講嘢啦，分享咁樣啦，咁路邊社就聽到話 Rosemary 想同我一齊搞一個嗰啲呢個生死教育嘅經驗嘅，咁我呢啲暫時就賣下關子先啦。咁即係其實都你可以咁講，其實都冇乜發展過噶咯，可唔可以咁樣講？如果特別為環嘅，我就覺得佢係冇乜滯，冇乜滯。如果係譬如普通一般加拿大人咧，佢哋都有 Deaf Cafe 嘅。咁但係 Deaf Cafe 嘅時候咧，俾人一個感覺就唔係咁好。點解咧？就係主要都係好多係由啲殯葬嘅安排嗰啲策劃人去搞嘅。咁咧就令到或者殯儀行業裏邊啲人搞嘅。咁咧講下嘅時候咧，就俾人一個感覺就係話，好似係好攞生意咁樣，而唔係為教育呢個老人家或者係社會大眾去做，而係為咗攞嗰個生意。所以因為如果聽眾喺香港嚟嘅話，知道香港其實都係雖然啲殯儀館係相對嚟講係少啦，但係呢度咧即係呢度好多嘅，即係你中意揀邊間就邊間，咁就即係個生意競爭某程度上都幾大。咁嘅時候咧，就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啊，因為我記得阿某某某喺邊間殯儀館嚟同我講過。我哋就攞喺佢度做事啦咁樣，咁就好多人都會覺得咧就係即個競爭方面好似好唔公平啊！即係你放得我入去嘅時候，咁就唔放第二間嘅殯儀館嘅人，咁佢哋即係相對嚟講係好似少咗個經驗咯咁樣嚇。咁另外有話加拿大殯儀館係可以用中國人嘅方法舉行葬禮燒衣紙，絕對冇問題。因為加拿大咧嗰啲亦有好多華人喺呢度殯葬業度做嘅，咁佢會解釋翻，譬如中國人嘅傳統啦。咁當然啦，你可以唔跟嘅，咁就或者燒衣紙啊咁樣啊都有噶嚇，有絕對有，即係。嚴格嚟講咧，你喺香港或者亞洲地區所做到嘅嘢，呢度都做到晒。係講真，有錢就得噶啦。True. Moment of truth. 有錢就得噶啦，係啊，即係都做得到嘅喎，即係嗰啲儀式都做得到嘅咯，其實係啊，即係譬如你想攞地獄嗰啲咁。揾幾個大和尚幫佢誦經啊，或者揾嘅牧師啊，或者諸如此類係絕對冇問題啊。平時你可以請警察幫你開路啊，都冇問題嘅。係啊，但係即係 exactly， 即係你有冇錢咯？係咪？即係咁樣樣。如果有錢嘅冇問題咯。OK， 好似好唔公平咁啊，其實。OK， 好啊，咁啊嗱，咁多位網上嘅朋友啦，咁啊，我哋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睇下你哋其他嘅朋友仲有冇啲乜嘢嘅問題想問我哋兩位嘅嘉賓啦，阿 Tony 啦，或者係 Rosemary 啦，仲有冇嘢想？如果有咧，你可以喺 Facebook 嗰度留言嘅。係啦，如果有咧，咁我都可以，你哋都可以再問多，我諗一個問題都 OK 嘅。仲有冇人有嘢想問？哇，我想加點啊！我唔知香港地區嗰方面有冇㗎。加拿大安省係有得租個棺木㗎喎，香港有冇㗎？租棺木其實點樣租棺木啊？好似咁咪即係其實咧，佢係俾嗰個紙棺木裝一個先人嘅身體啦，跟住 insert 就入落佢個普通嘅棺木裏邊。咁你做完晒儀式之後咧，就掹翻晒出嚟。係啊，但係路邊社消息咧，嗰個棺木咧只有用7次，唔知點解佢哋話7次，唔係8次，唔係6次啦。即係如果你係 lucky 7嘅話咧，嗰個棺木咧就會跟埋嗰個最後嗰個人啊。譬如土葬或者火葬咁樣嚇。咁我唔知亞洲有冇呢樣嘢。即係真㗎，呢個係用緊嘅 service 嚟㗎，呢個。係啊係啊。
但係佢亦都佢唔會平俾你咯，佢唔會平俾你咯，係啊。咁啊好咁亞洲咧，我就嗱我咁講香港，我真係從來冇聽過，第一次聽。我唔知其他聽眾你哋喺你哋嘅地區有冇聽過租棺木呢件事，真係好。其實係主棺木佢咪套入去嗰個一般嘅棺木咁樣。係，但係呢件事你都知好衝擊我哋中國人嘅culture場㗎嘛，即係個棺材分。所以臨尾我諗嗰個比較衝擊啲嘅話題去結束我哋嘅講話。咁多唔多人揀嘅咧？即係如果喺你哋啲 case 入邊啲中國啲 Chinese 啲華人揀唔揀呢種方法嘅咧？好多人唔知嘅，因為我自己嘅經驗啦，就係話好多殯儀館嘅從業人啦，佢哋都會好玩心理嘅。佢通常都話：你梗係想俾最好嘅嘢你嘅先人啦，係咪啊？咁跟住你就話乜都好噶啦，係咯。咁就即係所以如果你即係知道少少嘢先做咗少少 research 先嘅話咧，咁你就會可以慳到好多錢啦。譬如啦，呢度嘅大嘅我哋叫 big box store Costco 啦，唔知你哋聽過未 ？Costco 裏邊咧係有棺木賣嘅喎，即係你擺餸嘅地方係啊，係上網㗎。你係可以去 Costco 買棺木，然之後佢送去殯儀館俾你。咁殯儀館就好唔中意，因為佢賺少咗一筆啊嘛。即係咁樣樣咯，有咁嘅情嘅。冰葬據我所知就暫時未有，我知嘅就未有嚇。OK 好啊。咁啊頭先有人即刻覆返你㗎啦，租棺木呢件事咧就馬來西亞就 never in Malaysia 嚇。咁香港 not in Hong Kong， 我都知 not in Hong Kong 嘅真係啦。我哋幾前衞啊嚇！係啦，美國有冇嘅咧？你哋有冇聽過啊？美國有冇咧？唔知真係。係咯，但係你頭先講租嗰個係淨係你哋安省啊，定係其他省都有㗎？我知就安省啦，其他省我就未聽聞過，即係冇，因為自己冇住過，所以唔係清楚啊。OK，係好啊，咁啊。睇下先，仲有冇？咦唔係喎，有人又覆喎，佢話：咦有人覆翻頭先你嗰個租棺木嗰度咧，佢就話in Malaysia we don't call it rents named recycle or environmental friendly。咁其實你用咩嘅名目都可以嘅，咁其實我覺得就係話嗰個 funeral home 嘅 sales。有冇盡晒佢所有嘅職責去講晒所有嘅嘢俾當事人聽？雖然當事人都未必會有咁嘅心情去聽嘅，係咪？但係亦都唔會，因為如果真係啲中國人，你話哇大吉利是咩咁樣，係咪？即係唔會用呢樣嘢噶嘛？咁但係即係有呢樣嘢，咁係可以發生咯。但係佢哋都唔鼓勵，但係譬如佢都要我 last check 我個朋友好似都話5000蚊嘅，5000蚊個紙棺材，咁即係租啊。USNBC。OK，thank you。係啊，真長知識啊，即係我都唔知我呢樣嘢。咁原來就美國同埋 BC 都有嘅喎，咁加拿大有。香港我真係好肯定咧，100%係冇呢件事嘅。係啦，咁啊馬來西亞都話有嘅，係啦。我諗華人主導嘅社會就比較少啲咯，我諗咁樣。係 OK，好啊，咁我諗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咧就多謝兩位啦，就同我哋分享咗兩代華人點睇生死啦，你哋嘅上一代點樣影響到即係你哋嘅睇法啦。而頭先亦都有同你哋傾偈，就問啊，咁你哋又將一個乜嘢嘅生死嘅觀念傳去俾你哋嘅下一代咧？咁即係咪你哋都將你上一代俾你嘅原本俾佢哋咧？定係你哋有其他嘅諗法咧？咁亦都有了解咗一啲關於加拿大嘅生死教育嘅少少嘅發展啦。即係我諗呢個係頭先聽你哋兩位講，就喺華人就應該唔多啦，或者可能冇乜啦咁。所以我諗呢個咧都係我相信即係對我哋嘅聽眾嚟講咧，
都有一啲嘅認識啦。咁我諗咧就即係非常之感謝你哋兩位嘅分享啦。多謝多謝。係啦，咁啊請大家聽眾咧就唔好離開住喎。咁啊下一場咧跟住好快咧，咁啊15分鐘之後咧就到跟住嘅講座就會係咧又去翻繼續喺北美洲。咁下一場咧就係美國嘅講師，就係阿陳明慧。陳明慧咧，咁 Sandy 咧其實就會係同我哋去分享美國佢哋喺當地咧成立一個機構係做華人嘅臨終關懷嘅工作嘅。咁啊就會咧一陣間佢就會同你哋去分享下佢喺嗰度嘅經驗啦，咁啊係做咗啲咩嘢啦，咁啊請大家咧就繼續留低，咁啊唔好走住。咁另外咧關於呢一場嘅講座咧，咁啊都歡迎你哋咧就去，即係都歡迎大家咧就係填翻問卷，係啦，咁啊就去俾翻啲意見我哋。咁啊下一場嘅講座咧，請大家留意喺 Facebook 嘅朋友咧。下一場咧將會喺另一個 Facebook 嘅直播嘅 Facebook Live 嗰度進行嘅，係啦，因為咧呢個 Facebook Live 係我哋第4場又完，即係叫做第4段咧，我哋又完結咗啦。咁我哋就會開第5 part 咧嘅 Facebook Live 嘅。咁請大家記住，如果你想睇下一個講者嘅分享咧，就要去下一 part 嘅 Facebook Live 啦。好，咁啊，再一次多謝 Tony 同埋 Rosemary， 多謝晒兩位。OK， 希望 keep in touch， 我哋之後咧再聯絡。For sure，for sure。OK，thank you，拜拜。